翻到嚟啦，係今日翻到嚟我哋今日係第4個比賽日啦，係啦，咁今日就得我，今日就冇咗校長啦，咁 Leo 都唔喺度啦，咁我哋就請咗我哋嘅 Big Two， 我哋學生 Big Two 過嚟幫我哋破咗今個比賽日啊！見你上都打得幾辛苦啊！呢幾個比賽日都，哇！4連2啊！我好似每鋪都係喺個底度彈翻起身，喺個底度彈翻起身，但係又追唔到個頂咁樣。係啊，爭少少。我見你好多最 critical 嗰鋪，可以最經驗嗰鋪係有一次明明打6個形狀係6788，即係66788咁樣打，就打六筒其實有評估嘅，但係其實打六筒係會出衝，即係我話翻俾你聽，打六筒出衝就係最尾嗰個極限被衝，就打7筒出去就冇要個評估，就嗰鋪摩2000、4000就直接逆翻上2位係最關鍵咯，我覺得係打咗咁多個比賽啦，即係4逆2直接過咗下4逆2嘅，勁緊張啊！想講佢話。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第4個賽日啦，咁我哋有上個賽日比賽嘅學生啦，我哋有石田嘅，咁我哋亦都有3位新面孔啦，分別有欣欣啦、有 Alice 啦同埋有 Vita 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可以即刻開始啦。好，比賽可以開始。好，咁嚟到呢度啊，東一局啊。我哋度啦係9萬，我哋可以去討論下佢呢鋪牌。如果你摸到，你會點打先？覺得佢呢鋪牌，其實我自己都係U9行先，U9番子行先。係啊。咁你其實 U9番子都會有一啲可能有翼啦、冇翼啦，或者係雙翼牌啊，咁嘅都係會唔會係呢個？如果真係番子就一定係冇翼行先啊嘛。但係如果全部有翼咧，其實我自己有個習慣嘅。有個習慣添啊！我個習慣咧係紅中一定係最尾先打。點解嘅？因為好迷信咯，紅中係可以入到將。所以如果你見翻頭先我打幾鋪咧，我紅將一定留最尾，然之後咧會擺晒喺卡窿嘅中間，即係吉晒落啲卡窿。係啦。咁我哋討論翻呢條牌啦。咁其實大家都啲手牌嗰陣轉都幾快下嘅，都一向聽啦，係啦。呢邊睇啦。去到邊？太快。OK， 北格。佢哋打得太快啦，我有啲轉唔切啦。好，欣欣呢度都有個斷腰啊。佢都留咗隻北喺度。其實都可以嘅，因為其實有時唔設排校嘅時候，我都會留一啲現一或者現2嘅字牌去做防守嘅。好，咁呢度就可能打住1萬先啦。佢哋真係呢場係打得快嘅，我一個人即係思考嘅時間唔多啊！佢哋因為打咩9萬啊？打浮將會打3筒嗰啲，因為其實始終副牌都齊晒塔。呢度有個斷腰嘅向聽啊！哇，有4萬。其實有時啲形狀都碰到8筒啦，碰到8筒啊！咁就叫好啦，14萬就偏聽4萬嘅。4萬咪31啊？4萬應該係31。哇！我又要入。而家去到邊個？對家，好。就係啦。唔好意思啊，真係有啲難搞。而家應該收住冇用。係，而家係西甲 ，OK， 係啱好啦，係 ，OK， 下個，好，又打西，好，呢個一進聽喎。係啊，呢個一進聽噶啦，呢度。我會打4索先，如果我嘅話。打4索先都可以嘅，其實兩個都係魚形，兩個都係一個對。
六同呢度你又會點揀咧？都係六索㗎啦。打六索先啊，進張面要多啲。當然多啲嘅，係新派佢嚟講係打六索嘅呢個位。好，呢度度啦9萬入張啦。哇！可能都係打咗4索先啦，始終副牌都多眼嘅，都唔缺眼。如果留翻呢個大流師係其實冇乜，唔係話太大作用啦。8索。所以大家都係摸膽。係啊，因為已經接近一盡聽啦，好多人，大家都係。哇！喂，叫好啦，咁應該係叫卡8萬啦。會打7萬定打9萬叫對碰咧？其實9萬度啦。係喎。係啊，9萬度啦。死啦！我又甩咗。而家細間好。哦，食咗。輸咗。呢個卡8萬，咁就杯赤杯度啦1啊。咁就呢度係2600點啊！但係俾你哋會立直咧，其實唔會，都唔會。唔係其實有機會喎。其實呢個係會立直嘅，因為立杯袋有個5200嘅打點都唔錯。其實因為你2600，其實你要一立直嘅話，就已經係有一個 double 嘅打點啦。好，嚟到東二局啊，度啦係7索。咁我哋而家去到南家應該係啦，先西家北家係啦，呢度好靚卡，好靚卡7萬。呢個都有好靚嘅一向停啊，撞張一向停啊，3索 area 同埋呢個一同 area， 仲要入一隻好靚嘅係卡東度啦7索啊！哇！呢度兩向聽，但係個形狀係唔錯嘅。呢個5萬。哇！行緊掩手咯，開始。係啦，應該因為副牌童子偏多，童子番子都偏多啦，可能就行緊掩手啦。呢度女木做一同啊，本身有得叫啊。呢度都一向聽啊，卡7同卡5索啊。仲係撞緊張，人哋唔同嘅，真係。呢度黐啊！打咩番子咧？打發財。打東啊！碰埋。打南，翻去西北家，打9索。係啦，加9索。6萬未叫喎，闊咗啲嘅肯定啊。哇！冇乜用啊呢隻。你要打咩？我諗我會打4、6索。打4、6索咯。如果打4、6索個量型都會高啲嘅。因為打4、6索你冇3、6萬都係叫翻3、6萬，始終都係一個雖然係2度數，但係我一個即係量型啦，唔係叫一樣停你哋。係啦。叫糊啦，應該立直叫4、7萬啦，立平多多。呢個暗鋼筆哇，好大心臟喎！直接破佢一發啊！始終自己莊家啊！喂，3同呢度又叫好啦，應該直接追立嘅。如果我係石田嘅話，係啊，唔好意思，我撳早咗，我預判咗佢啊！好，呢度打咩咧？壓索，照推，打8萬先啦，都照驚一驚。4、7萬對呢個2、5萬啊！
6萬。哇！要輸啦，睇下呢隻2萬。係啦。係啦，冇辦法啦。好，女寶咁啊，立平2萬係朵拉嚟嘅，係即係立平多，咁應該係3900嘅呢個打點係。教授交收應該係正確啊！如果36200嘅話，好似教授錯咗。比賽暫停。等我對一對個分數先啦，27400、29000、36200、7400。轉一轉先，暫停先。翻嚟啊，冇事啊。好，繼續。我哋點數問題解決咗啦，而家係應該係東三局嚟嘅，咁我意思係排裝。係啊。正140負，係應該係咁樣。好 Vita 起裝西位座啦，係30啊。係。應該係咁樣，咁樣就啱啦。我對一對個分先。好，石田36200 ，Vita 27400、27400、29000。好，冇問題啊。好，比賽可以繼續啊。真係，原來一個人處理呢啲係真係好。哇，其實起手牌都幾靚喎啲鋪。係啊，個搭子好齊，即係好齊搭子啦，有尺。先似一套，呢啲副牌就散啲啦。都 OK 嘅，其實有發財可以附路嘅。佢呢度直接喎，直接碰一索喎呢度。呢入咗8萬啦，碰埋西。哇！強染啊，諗住。應該係強染啦，我估。係啦，如果係咁嘅話，就應該直接染手啦。哇！入咗隻偏7萬，咁呢個可能就打100，其實都未必可能打8萬，可能保留個7對。真係。係啊，因為其他副牌入張面都比較差，就睇下佢摸唔摸到呢個索子啦。哇！入咗偏3啊！我打2萬先咧。唔會因為呢個同樣道理，都係有一個7對嘅機會嘅呢個。哦。係啦。4萬。爆搭喎已經。係啊。哇！入咗隻咁啊一向卡4索。咁啊呢個位就要打2萬啦，因為入咗卡4索咧個牌型去翻呢個普通型嗰度，係啊，咁就會可能打2萬。哇！碰埋打朵拉。打到啦，紅中4索。對對會嚟喎。係對對哇！發財對公木紅中啊！
哎呀，呢度石田呢度係後負男嚟嘅呢個。你會唔會中意逆牌做逆牌後負呢啲動作？我唔會，即係我驚對死啊嘛，我驚對死，所以我好少會後負㗎。好，呢度混一色一向聽啦，撞張啊3690 area。自摸。咁呢個應該係一個1300、2600嚟嘅，對發財，發財對。應該係1300、2600啊！咁交收幫我睇下啱唔啱啊？仲加個啲俾你。係啦。2600咁應該係就2400啊。係交收正確嘅。係啊。好，入到嚟東四局啦。哇！佢哋打得好快。係啊，冇你哋係咁連莊啊，冇你哋嗰瘋狂連莊，同埋佢哋普遍行牌速度都好快。我係個 camera 轉幾都轉唔切，你見我甩咗，你見我都甩咗好多次啊！啱，我仲要兼顧埋呢個入分咧，係真係有少少難度噶。我真係要同校長講，係一個人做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哇！即係好齊喎副牌。即係大家越打越熟咧，就越打越快。咁我哋咧一個人，如果一個人又要入分，我又喺度旁述講嘢，再轉 cam 咧，係真係非常之有難度啊！第一隻已經打朵拉啦。其實有時候你如果副牌平會型齊嘅話咧，第一隻打朵拉都唔係問題。你越前打朵拉咧，只會 kick 死自己，我覺得有時候。不過佢呢副牌，我覺得就可以斟酌下嘅。因為係有可能係呢個行到7隊，係啊，行到7隊啊，因為始終對子都多，或者有3色，其實有3色嘅可能。好，碰咗8板啦，打發財，哇！呢個親棒都好靚。9筒啊，又有啲棘手啦，石田。完全諗唔到。係啊，完全諗唔到。可能向住單調咯，單調白，即係單調9筒呢個方向咯。有一隻5索，缺眼啊！係啦，缺眼一向停。呢度就300萬揀一隻嘅，我覺得應該就係。我都會揀8萬多啲。睇場況啦，睇下8九，即係睇下附近啲靠張邊隻出得多啲啦，咁再去揀會好，再去睇下揀邊隻咯，又唔係話一定要揀嗰隻嘅，有時候。呢度爆咗答啦，係。哎呀，雖然啲其實300萬同啲情況都差唔多。呢度一向停啦，都係撞眼嘅一向停啦。應該係東㗎啦。應該都係東眼，咁個闊一向停到闊嘅3、4、5、6萬7、8、9筒咯。6萬，哇！佢打咩咧？應該打9索9索，平會一向停，因為9索情況都算安全。好，呢度叫糊啦，叫糊3、6萬啦。呢個摸特咗6索，哇！直接打9筒啊！2筒未叫糊嘅。輸咗3萬啦！哎呀，咁就8板紅中打1，咁啊2000點，係。好，交收正確。交收正確啊！中墮1 2000啊！
OK，新代啦50，新代啦係50啊。好，我哋入到嚟藍一局啦，終於，哇！今次打到真係，哇咁快就藍一局啦。係啊，有藍一暫時啲分數都好接近，好平長啊。係咯。冇你打到咁樣，東一局已經有人付緊點爆晒櫃咁樣，一個6萬幾7萬幾啊！太過分啦！啲牌太細，你睇冇滿貫出現過，暫時嚟講。都係幾佢千哋打點，因為我覺得上個比賽同今個比賽唔同嘅就係、大家你呢兩你哋4家咧，上次嚟上個比賽你哋4家咧，好偏向一啲門清立直手。啊，係啊。大家都好少去做副路，即係基本上一向聽嘅斷腰，有時都唔會考慮去副路，即係有時唔會去考慮副路叫糊，可能去鏟咗個莊，鏟人哋個莊去，都係考慮一啲去立直手去搏一啲高打點嘅，所以就大家變咗大牌搏大牌咁樣咯，就睇下邊個食出先咯。你一講咧，我先覺打嘅時候又唔係好覺喎。係啊，你睇呢場其實你見啱啱係。3家基本上有逆牌，全部都走去副路。係啊，有啲仲會係即係好似 Victor 啱啱咁樣，就直接副路無逆，即係直接一索，第一索就即刻副路去做驗殺，係去做強驗咁樣。佢而家都直接諗住驗喎。係啊，呢個就係即係兩你哋兩場，即係呢兩場咁大上落，同埋呢場可能打到藍一都係平場嘅分別咯。呢個就係。即係，但係打破呢啲僵，我覺得打破呢啲僵局都係要一啲立直手咯。即係你立直射一鋪2000、4000，其實喺呢個場況就已經攞到一個好大嘅優勢啦。哇！有咩9萬？我2萬先。應該2萬或者2索都冇所謂嘅。2索會好少少啦，因為杜拉係5索。哦，係。呢啲杜拉根可能一早打咗佢好啲。即係立直，如果人哋立直咧，要驗，基本上驗5索呢條筋就會好危險。佢直接打5萬，佢應該係諗住做國士添。係啊，呢個位應該係國士啦。但好可惜啊，俾人揸咗3隻9萬啦已經。9萬仲有冇咧？好似好似零，唔係即係31，仲有一隻啊！呢度4索都一向聽啦，其實都闊嘅一向聽嚟嘅。冇錯牌，得，係比賽暫停，唔緊要冇錯牌。等陣先啊！冇問題，小事情嚟嘅啫。咁就唔小心摸錯咗牌啊！咁但係我哋始終我哋呢個比賽都比較去 friendly 啲嘅，咁我哋就唔會話有任何罰則啦。可能就呢隻牌，但係佢都摸咗打咗出嚟啦。咁我哋就唯有可能就繼續落去啦。好，咁好，比賽可以繼續啊！咩？就睇下呢隻會唔會係佢叫到嘅牌啦。係手。係啦，可能一陣提一提翻佢啦。呢度7對1向啦，斷腰7對1向。哇！有隻筆。冇乜用啊！隻筆，要重複咗。4萬啊！4萬咧，打4索，打4索先。係。2萬呢度碰碰咧，斷多。都係減咗摸牌會4萬，咁就一向停啦。我都揀6萬先，即係起碼一般人都有機會叫到戶。我可能會打3索，
因為固定咗隻，我會固定咗隻朵拉先啦。好，呢條立直啊，立平墮叫6-9索啊。痛咗叫4索，叫卡4索，好。係卡4索。屌，成日都對唔到 cam。OK。哥。發財。9萬。暗降咧？其實我應該就唔會啦。係咯。7萬冇事。6索回收晒啦，6索回收咗一枚啊！但 double 朵拉斜5索就可能一筒啦。我會兜少少。一筒啦，始終一筒現晒。唔兜直立，直接去。哇，好用啊呢個。碰咗5索，然後叫翻5索。叫翻5索。轉咗做500索啊！哇！我諗如果佢摸到6索，摸到7索，會唔會打6索叫對戶咧？應該都有機會，可能有機會。7索輸咗啦。7索輸咗啦。唔係，6索先輸。6索先輸，摸7索佢輸6索。摸7索，係。都冇立直㗎，佢冇打橫隻牌。哦。暫時睇唔到，我睇唔到，我冇睇翻。有支棍喺度。係啊，我冇睇翻，佢有立直啊，但冇睇翻邊隻，佢立咗邊。 5索啊！係啊，5索嘅一隻。因為佢睇下先。唔係，你睇唔到嘅，因為5索俾人黐走咗。好。自摸喺度。係。唔緊要。唔緊要。係立摩平。立摩平朵啊，應該係一個1326嚟嘅。應該係錯咗。停一停先。係，比賽暫停。哎呀，都係交收上有啲問題啦，不過小問題嚟嘅。好彩我哋有訓導喺度監督住晒所有人。好，繼續。好，繼續啦，冇問題。應該男2啦，入。係嚟到男2局啊。朵拉係2萬。係2萬，好。嚟比賽繼續。呢個起手其實都唔差喎。幾多沓喎都，幾多對？哇！呢個起手係少散啦。係啦。得2、3索喺度。大家起手都唔係話太好啊！呢鋪牌啊。咁我好中意可以慢慢嚟啦，真係。係。
唔係，但係佢哋都打得好快嘅啫。你呢個好啲啦，反而係佢會好啲，有個3色嘅機會啦。係 Vita 呢度都有嘅。車飛紅白版啦。入到4筒都可以嘅，都黐到隻6筒嘅。呢度就有個7-9萬啦。好，呢度用到斜5筒啦，就可能打東或者西先啦，我估。哇，好實。8筒都唔錯，有個4-6-8嘅兩冚型啊。呢度從咁就可能打埋東先啦，有個4連型，有5-6-7-8嘅4連型啊。入咗隻5萬，可以黐到啲張啦。其實對啲形狀嘅，其實會知唔知我講緊啲咩？4連型啊、5連型啊嗰啲中盤型嗰啲。4隻同5隻咯，連住嘅咯。係啊，但係點解你知唔知點解呢啲形狀喺日麻裏面係叫做一啲好型？因為佢係咪入張入得好啲啊？定係我唔知點解釋喎？唔知點解釋？因為你見其實4、5、5、6、7、8一個4連型係可以拆開5、6同埋7、8咁樣睇啊嘛。咁你而家立咗6筒，咁其實剩低嗰兩隻都係一定係兩型進張。所以呢啲就叫做即係喺日麻裏面叫做一啲好嘅形狀。哦。呢度都一向聽啦，咁有3、4、5、6萬嘅。好，呢度7筒。打6筒先。打6筒先啊！咁你3萬留喺度。博有3萬嗰邊進張啦，因為2萬多啦，係啊，2萬多啦，想期待有2萬嘅入張啊！9筒本身就叫到戶啦，本身就有戶叫啊，又上咗隻3萬啦。呢度都慢慢兩向聽。呢度嘅一向聽就仲未入到啊，3、6萬就唔係剩好多啊，其實。叫到會未？係仲未嘅。爭啲啦。但係佢係入筒子嗰邊係有機會震聽㗎，因為摸多啦。有一隻冇用嘅隻2萬，2萬多啦咯，都係嘅。嗱呢個位摸7索係會震聽㗎，摸6、7索啊，而家就唔會，而家就唔會啦，因為有段腰啊，都係有改良。暫時一向聽嘅都係，因為6索，咁拆8、9萬啦，就確斷腰嘅呢個位。8索，要留8索，因為摸6索有6、7、8、3色啊。可能都係驚震停，佢打9索啊。哦。呢個立隻啦。呢個立隻啦。卡5筒。卡5筒。3萬3。好。Alice 立隻卡5筒啊。哇！佢揸晒3隻。係。而家到邊個？而家到應該係呢度？唔係，係呢個。好。叫啦，5、8筒。7索。2筒。都係5筒，都係俾石田一個揸晒3隻。但係佢有8筒嘅，8筒都仲有。8筒3-1都仲有1隻8筒，仲有1隻8筒咁大把，1000人1隻啊！3筒
書。即係其實五同係咪都係生一咧？係啊，五同都係生一啊，得石田有3隻。哦，呢條赤5啊，但係258同呢條筋係完全唔過㗎，咁佢可以打。會唔會氣壺啊？氣壺有咩打咧？氣壺打七索。七索咯。其實七索打七索兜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我覺得打七索兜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係啦。我都係打七索。3萬照推爆8堂。哇！8堂，哎呀！好，咁就輸咗啦。咁就紅應該係紅中紅白板一番，係啦。係啦，881。好，嚟到藍3局啦，我哋。哇！好快打得超快。超快喎！真係。好，袋啦係5同啦。呢個起手。哦，哇！嚟到啲藍哇3定40。係啦，我哋石田同學暫時有微弱嘅優勢領先緊啊，36800，唔係 Vita 係31000點啊。然後2位嘅石田係30600點，3位係 Alice 29300點啊，4位嘅欣欣都係只係29100點先啊。其實大家食過1000都已經逆2個順位啦，起碼即係食過1000已經可以逆2個順位啊！真係。碰咗，又碰咗係碰咗2筒。碰咗2筒。好。喂，冇咗7筒，好靚啊！隻7筒都。佢見咧人哋碰咗2筒之後咧，佢即刻唯有快啲拆咗隻3筒啊！成冇計嘅，你呢啲放棄呢啲入樽係要即係正常，好可惜。咁呢個位咧就可能打8、9索會好少少啦，因為呢度其實你5、6索都係要緊7索，8、9索都係要緊7索。呢度2度數其實係會即係你係進樽會少咗，因為你如果而家呢個拆咗3萬就會少咗2萬嘅進樽。但係你其實你拆8、9索係唔會選任何進樽嘅。明白。7筒。入咗啦，唔同啦，一向聽啊！9索。嗱，呢下就女目咗啦。哎呀！本身就一向聽嘅，7萬一向兩向聽，就睇下藍白反打唔打啦。都唔係打6索先，都唔係好想打。見到一間附路咗，好驚佢係。都係。7索。我驚打逆牌俾佢。而家就一向聽啦。一向聽。卡8索藍同埋7索啊。啲6萬就闊咗啦，一向聽變咗4、7萬5索同筆咯。5筒照打。哇！直衝啊！始終自己裝加一向聽啊，最後一個尾裝啊。哇！攞埋隻尺。咁呢度要拆，應該係要拆8、9索啦。哦，都係打9萬先係。可以打個9索先嘅，因為打9索都係唔蝕任何嘢嘅。哇！筒子係完全冇用㗎。入到8筒叫撞下一向聽啊！打3萬先，4萬就好多對子啊！揀唔要9索啊，揀唔要8索呢個進章啊！終於肯打8索啦！終於肯打8、9索啦！哎呀，呢條女目都係白板啊，本身叫隻手。
566。打東啦。好呢度啦，好叫到會未咧？就未嘅，可以打埋藍先啊！我打藍或者白索先。打藍買白，可以打白索先啦，因為有8-9萬入張啊。係啊。8-9萬都易食嘅，如果立得值㗎。因為自己揸係37萬咧，8-9萬就好難有人用到。6索。而家變咗500索啊！佢打到筆痛埋，叫啦，叫咩？叫4-7萬。係啦，控筆叫4-7萬啦。哇！好棘啊！呢副牌。無啦，無啦變咗7對一向聽。係啊，7對一向聽啊！2-5-8索成條筋擺晒度。我哋最快一向聽嘅欣到而家都未叫好嘅。食咗。係字幕啦，係。咁呢度係北朵拉1啊，500-1000嘅。應該係500-1000啊，睇下交上有冇錯啊。係啦，冇錯啊。係 OK。好，我哋嚟到迅速嚟到Olas。哇！食咗呢鋪500-1000，即刻上咗 top 啊！咁快？係啊。好，朵拉3筒啊！大家都係接近呢個和了即 top 嘅狀態啊！就睇下鬥快食糊啦，基本上呢個位係。哇！呢副牌好散啊！即係就算4位嘅欣咧，逆1咧，就只係需要一個2600點嘅。係啦，所以就真係大家鬥快啊！入到張喎呢個。睇下邊個快啲，邊個食啊！就睇下做莊嘅石田可唔可以把呢鋪拉開個差距。其實佢如果食到呢鋪咧，其他人就好難追。唔好意思啊，呢突然間有啲幫到出街。有干擾，有干擾。有干擾啊！有干擾。過唔到電檢啊！1筒。打9萬先啦。哇！有嗰個卡7筒，好靚喎。係啦，咁就有。咁你向聽啦，最快嘅就係莊家嘅石田啦。睇你而家3萬，可以打。用啦。有啲用嘅，其實蝕咗個4萬入張嘅，可以打咗7筒先嘅，我覺得。都係。始終7筒係一隻浮張啊！你暫時啲長況，你有朵拉2咧，盡快叫糊係一個第一樣要做嘅嘢。你叫到糊，其實你就有，即係你就有先制權，即係你立直先呢個長況，人哋邊個點你都食4啦。都係。我點你2600就已經要落4位，基本上係。哇！直接打啦，都係鬥快叫糊㗎啦呢個位。都冇用。4筒。3索。咁要打紅中啦。紅中先。都始終直行啦。5索。唔係入張嚟嘅。哇！打1索先。9。石田叫到糊未？係仲未嘅。但係佢放棄咗呢個14萬入張，先打咗3萬。就排效上可能蝕咗少少嘅，可能佢知道俾人揸住3隻1萬。都真。7-8筒呢個位就好啦，就踩2筒啦，應該要。咁就係向聽啦。
其實我可能會拆1-3索喎，少咗個3同朵拉入張。但係你叫3同冇乜意思啊嘛，你本身已經2尺啊嘛，你呢個長放邊個？你立住邊個打3同俾你？博住魔咯，博住魔。咁不如我叫隻可能易食少少嘅二索啦。大家都攬住晒啲3同㗎啦，其實。基本上。但係其實望下大家副牌好似冇人有3同，其實。打晒出嚟，打晒出嚟咁滯咯。好似打咗兩隻，打兩隻。3-2。係啦。哇！赤3啊！All Star 咁就可以考慮下斷腰位呢個位。石田嘅白板係一直都碰唔出㗎，仲有3-1啊！你睇唔到啊！佢成隻手遮住晒，打5。呢度冇咗4萬，又女木啦。本身真係留咗隻3萬，真係叫咗好耐啊！真係。呢度摸到一對4同啊，就照切翻出去嘅，爆晒答，仲未睇到佢叫咩啊？打1索，終於碰得出啦！碰得出啦！石田嘅白板。咁係未叫叫卡5萬啊？係卡5萬，應該叫緊卡5萬嘅。正確。呢個 Alice 都叫咯，叫3同喎，單麻喎。係喎，叫3同。單麻叫3同。冇翼喎，喂入咗2索，哎呀！唔係喎，都叫咯喎。叫啊！要打赤5定係8同叫咧？我應該係會打赤5嘅，如果係排校上。排校上打赤5啊，因為打點已經足夠啦。同埋呢個7萬對碰啊！呢個狀況嚟講，其實就算食6-9，就算食到9同都好，都係一位嘅。都係一位。所以都7萬對碰立直對攻啊！哇！大家叫晒糊啦。嗱，咁啊食咗9同啦，本身。係啦。哇！立1魔6同啊！立1魔斷朵3啊！立1魔斷朵3，立1魔斷朵4，立1魔斷朵4啊！咁你又吹唔漲？呢個係4800啊！立1魔斷腰朵拉4啊！赤3演2，石田好慘。應該係4800啊！石田呢個人炸咗一嘢炸到4位。立1魔斷赤3女1，搞掂。好，比賽結束啦！翻到嚟啦！哇！真係吹唔漲喎，咁樣食咗隻6同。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其實6-9同即係揀啱，其實6-9同都係食到嘅。都係。係啊。跟住，但係我都會打赤5同立直嘅，其實最尾嗰個位，因為其實赤2啦，你立多其實基本上一定逆到1嘅。其實可能仲有個長況咧，係可能驚赤5會輸啊。輸2-5同有冇可能啊？但係冇人負路咗，冇人立直咧。係輸，如果你話要輸嘅係會驚輸石田咯。係嘅。不過其實俾我，其實我都會打5同。係啊，立直。不過都恭喜晒嘅，其實。恭喜晒啦！係啊，佢揀得啱咯，就揀到最大嗰隻咯。因為如果佢係揀6-9同嘅話，係立1朵拉4都係12000嘅，係啦。如果揀6同先會摸到嘅。咁好啦，我哋可能下個半鐘就睇下會唔會再激烈啲咧，因為其實真係
有啲平淡，我覺得呢個半裝係最尾個鋪先有啲大牌橫飛嘅感覺。基本上，前面嗰幾鋪全部都係1000啊、2000啊、2600喎，最大嗰鋪最上面嗰鋪都係5200啊。除咗呢鋪之外啊，好，我哋睇下下個半裝會有啲咩情況發生啊。好，我哋轉頭翻嚟就會有下一個半裝啊。好，我哋再見。好，歡迎翻到嚟啊！我哋嚟到第4個桌嘅第2個半裝啊！咁啱啱嗰個，咁啱啱上一個半裝咧就好點講好咧？我都唔知，其實佢哋好負路得好快。係啊，但係就冇乜大牌咯。去到除咗最尾嗰鋪400-1000之外，就真係冇咩激烈嘅對攻啊！我覺得就係。可能就係可能我哋會期待佢哋今個半裝咧會有啲即係大牌對大牌嘅對攻出現嘅。其實都唔係嘅，啱啱好似 Alex 咁，其實佢都有嘗試做國士，即係可惜叫做唔到咯。但係其實佢都好多鋪都係佢起手可能8種9牌都走去做國士，其實係多嘅，但係好快好多時候就好快已經俾人可能打咗2-3，即係好多有時有啲幺九就已經現3就已經要轉張㗎。係啊，都冇計其實呢啲都。咁可能我哋睇下今個半裝佢哋會唔會好似上個半裝都係打到藍3、藍4、藍4先開始分勝負啦。真係好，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啊！好，比賽開始。好，我哋嚟到東一局啊！好，繼續係欣欣開始起裝嘅，到啱5索啊！好，副副牌都幾靚喎，其實啲都幾齊搭子都齊。杜拉嘅搭子其實已經直接完成咗添啦。喂，仲摸到你6筒啦，唔錯啊！有3個兩連搭啦，有一個已經完成咗嘅。喂，呢度又可以做 Vita 最中意嘅掩手啦，睇嚟佢可以強掩係啦。呢個強掩系嘅玩家睇嚟係。佢冇到番子啊！差咗爭啲。見佢先似呢個4-8筒都估到佢應該都係第一個方向係諗住去掩手啦。呢個打1筒先喎，直接拆咗1-3筒啊！呢度入張唔錯，可以碰東有個一向停啊！碰東之後，應該打1索啦，打3筒先。始終拆開埋啦，可能都係。碰東啦，好，咁就一向停啊！5-7-2，5-7-2-5筒啊！哇，7索，好慘喎！揸住啲副牌，係咁摸唔到萬字啊！即係佢好想要萬字，但係摸唔到萬字。就呢個位就可能打1索啦，就有個2-4-6索。始終冇6索，有個卡5索嘅入張啦。竟然打8萬先？呢度就可能會冇咗對眼，因為如果咁樣打嘅話，就會退咗一向停嘅。如果摸咗1-4索嘅話，因為本身變咗一向停，而家係2向停嚟嘅。如果摸咗1-4索，就會少咗一樣。係啦，就係咁樣，係啦。所以就其實我都會摸次翻2索嘅，雖然係雖然而家個一向停係闊咗少少，係闊咗啲嘅撞眼嘅，同埋本身。即係4-5-6萬啦，同埋2-3-4-5筒都可以嘅。佢而家一進聽啦，先切1筒。確保咗良型先啦。摸翻嚟3索，咁應該都係摸切翻嘅。哇！赤5，咁就打唔到啦。咁就打唔到啦，咁就可能揀做翻呢個立直手啦。入7索，叫啦，立直。係，呢度立直，好，叫4-7筒嘅，冇對勢啦，終於，但係而家先至冇對勢，係真係完全打唔到啊！冇啦，8筒都兜一兜先啊，呢個8筒，哇！呢
啲萬子而家先嚟，係啦，太遲啦！你真係，諗一諗又打翻8萬。哦，兒童，始終人哋立直有壓力，都未必可能去咁易打一啲3張出嚟啊。都係嘅。4、6、8索，呢度成田兜可能就9萬9萬咯。如果我會嘅話，我都會9萬先。係啊，始終自己見到3嘅7萬啊，9萬輸嘅機會都唔係話太高，只係 one chance 啊，只係輸一個組合啫。仲有你就算輸單調，你都自己揸一對啊，自己揸一對咁，其實真係輸個機會係比較少嘅，同埋可以扭埋個斷腰，扭翻埋去個斷腰度啊。哦，可能喺度3色啊，後追3色。4筒啊！係咁咩回收啊？叫翻卡7筒啊！呢度半筒聽啊！呢度係咁回收4筒啊！哇！筒咁就咁，我覺得會打4索先啊！如果係咁嘅話，索子好難打喎，同埋你打4索會蝕咗卡5索啊！係9萬。係啊，呢個位都係9萬9萬會好少少啊！係索發財。照打啦，因為9萬9萬再兜會比較好啲。7萬又兜翻嚟啦，咁就又都係舒服嘅。其實冇翻呢隻7萬，冇翻對眼翻嚟係唔錯嘅。因為始終6萬都係過咗，索子嗰邊係完全打唔出嘅。哇！呢度叫糊啦，7對。7對喎，呢度7對子叫糊啦，7對打3。會唔會立咧？應該唔會啦吧？4、6萬喎。我會打6萬叫4萬嘅。立唔立直咧但可能照立係啦4萬，立直卡單調4萬啦，單調4萬，7對子袋啦3，9萬，會唔會有一發咧？西哎呀，4萬就好似多唔多？唔係好見4萬出現喎，生2喎。仲有2隻啊，得 Vita 自己一隻，同埋台面有一隻啊，就好大機會接。白板，哇！兜咗個杯口翻嚟，係6索，打唔打得到啊？氣唔氣糊咧？呢個位係氣糊啦，真係氣糊啦。藍啊！好，咁啊呢個第一鋪就留局啊，2家聽牌。好，而家東一個一本場啦，我拉6索。呢度有個純傳或者混傳嘅樣啊！副牌都有。索子已經有3對喺度啦，已經。9萬，入9萬就好 fit 啦。可能會打白板喎，已經。我覺得紅中白板啦，往混傳即係純傳嗰方面扭，要扭就扭純傳啦，唔要混傳嘅真係。7萬哇！咁真係可能紅中白板啦，真係要啦，真係要紅中白板啦呢個位。呢度入咗隻6索啊 ，ASL。哇！3筒，哎呀，快咗，唔緊要，OK。9筒先啊，冇咗個3色喎。係啊，3色可能冇咗。我可能都會打翻紅中。我應該都係打翻啲番子先。可能佢有時都
我見即係上個半裝啊，欣欣佢都會有時候留一啲番子去可能防守，但係我覺得去到莊家呢啲時候就冇乜需要。佢冇六索就冇咗傳，冇得運傳啊，但係有多冇得純傳都係代拉咯，同埋平而家就係一向停嚟㗎。嗯，平會一向停啊！五索有機會有一通啊！有機會有一個一通啊！呢個一向停，撞眼一向停，代拉3嚟嘅，紅中代拉3。入5索喎，呢個就5連停啦，咁就係啦，呢個就有一重先。9索翻嚟啦！咁點解就要打？哇！要純傳定要一通咧？呢個位啊，好難諗啊！我覺得我都要打2-3萬先。直接打係要呢個度啦。可能會選擇2-3萬。2-3萬。係啊。即係留晒兩邊可能。係啊。唔係喎，但係如果2-3萬就係放棄呢個純傳喎。要一通咯，可能要一通會好啲啊，因為太唔想放棄度啦6索。真係啊！有冇嘢可以要晒？有冇機會？應該難啲。做人唔好咁貪心。打一索得唔得？打一索好似做人唔可以咁貪心嘅。有啲難打一索其實都唔差。叫咯，未叫啊！佢聽啊！佢聽啊！要打尺5萬叫最應該都唔會，應該都唔會。要打尺5萬就要自己少一番，再兜過啦。最差好快啫！最差嘅入張嚟嘅呢隻係呢隻6萬啊！喂，即刻係咪唔係喎？攞一萬紙嚟啫，我仲有5、6、7、3色機會。入張啦，都未叫到糊嘅暫時。呢度入咗6萬。斷腰啦，打咗1萬先，打1萬先就有斷腰嘅。係。兒童先喎。仲未叫到糊啊！叫到啦，單調啊！1萬咯。單調1萬。好惡喎！呢下都單調1萬。你咁石田就1萬就好危險啦。啱啱打都還好啊，而家就極危險啊！轉啦，算4-7萬啦。咁就好少少啦。呢度係紅中赤多。哇！啱啱就得甩。係啊。正辦。我 keep。唔可以3索翻嚟喎。即係 keep 住叫單調1萬，佢就石田就輸咗。而家想叫9索，但係震聽喎。震聽喎，師兄。咩事啊？震聽啊，師兄。呢度碰咗4萬。係啊，望到震聽啦。一轉翻3筒先。其實3筒係30嘅。係啊。即係而家都係冇叫咁滯。你唔知嘅咩？叫到最快一向聽嘅欣到而家都未叫到。哎呀，1萬摸咗啦。又震聽1萬。上碰4筒。碰4筒啊！叫4-7索啦，1-4-7索。1-4-7索，咁但係1索係無翼嘅。我係真係又震聽翻4-7萬。真係，佢只要堅定一彎，真係已經自摸咗啦。佢已經堅定某一彎就已經自摸咗啦。好搞笑。係咪要轉翻2萬啦？轉翻2萬啦，咁啊冇震聽。我好忙啊。係咁轉。我好忙啊。叫啦，500索。立唔立咧？呢個位得翻7隻牌啫喎。唔立。但係唔立都冇翼喎。你立咗？佢立咗。有立嘅，但係唔記得打橫隻牌啫。好，冇問題。OK 嘅。呢度都叫啦。呢度又立唔立咧？可以搏。其實要打就搏海底喎，真係。即係如果你要
我覺得要打唔咪立埋咯。八索安將，咁就叫1/4索。八索啱嘛？等陣先。八索唔安啊。sorry。佢個河第一隻索只係2索啊。誒，都係打八索，但係都打八索啊！呢度叫1/4索。誒，係喎，食八索啊！食八索啊！係喎。咁就唔使立直啦。可惜阿欣聽錯咗我講嘢。咁立一度，咁就呢度係5200點嘅，應該正常嚟講。5200嘅5500啊。係兩支公托啱嘅，冇問題。貪個平戶咯，輸500索啊，點都要。係其實我覺得莊家對攻呢個位對攻其實係冇乜問題。冇問題，完全係要啦。係啊！哇！第一隻打50，唔通又係想做強掩？好中意驗手啊！睇嚟呢個半裝嘅學生都可能因為覺得上個半裝太悶啦，所以要玩翻驗手。驗手，即係睇。我有咩卡7筒喺度？等先打10000先啊！車飛白板。呢度炒咗3萬啦，不過我覺得都係會驗手為主嘅。係。9筒有個1通啊！入張啊！係，咁其實可能就未必考慮驗手啦，我覺得呢個位。白板。我覺得呢個位唔驗手都可以嘅。上咗8筒啦，直接上8筒啦，播1通啦，因為掩住手咁1通。驗手係啦，1通。因為運一色1通赤咁樣就已經8000啦，已經滿貫。咁9萬先咧？未必啊，9萬始終都係朵拉嚟嘅。你打咗攞咗4索。好彩冇聽我講嘢啫。2筒2、3、2、3、呢度都有童子1通機會啊！係啊，女木咗1筒啊！哇，做過事啊！睇嚟想直接炒6、7、8索啊！哇！呢度3萬，想碰紅，有機會碰紅中叫糊，就唔使要3，就唔使 critical 嚟要6筒啊！呢副牌有啲難打，正常嚟講咧就應該要踩個對子嘅。佢呢啲情況咧，如果我爆答嘅話咧，其實我係會優先打番字，即係無論係有翼無翼都好咧，我都會打番字。都會就打番字先。呢啲我會傾向唔拆番字嘅。我都算係個人打法咯，我會打番字先。因為我打得比較防守啲啦。如果你係真係，如果你拆咗番字嘅話，剩低嗰2隊可能係中將，人哋一立直，你就有機會冇嘢打啦。咁啊係。即係如果你咁樣留兩隻8筒喺度，咁人哋立直就其實係未必有機會打得出。但係你2隻番字，如果係2隻一隻現即係1對現1嘅番子，咁其實你已經見到3隻，其實佢叫嘅機會都唔係好高。明白。除非人哋個牌盒真係可以 set 出嚟係7對咁樣，咁你就會考慮去呢度叫啦。一通道啊，高木係紅中嘅。高木係紅中啊，即係3萬紅中對碰。食咗咯。佢打咩食咧？3萬啊！原來佢啱啱已經叫緊3萬。咁白板一番咁咪1000啦。邊個打㗎？會睇到。我睇睇先，應該睇到嘅。阿 Rita 打嘅。白板一番。
好嚟到呢度係東三局，東三局，朵拉係8萬應該，望落應該係8萬啊，有啲蒙我睇唔到，係8萬，係8萬啊。呢個少少嘅三色嘅形狀。你打咧，你其實你喺度打入埋咧，會唔會好中意扭一啲形狀，扭副幾款形狀咧？即係有時咧，我哋好中意，有啲人好中意扭三色啊，好中意扭一通啊。定係你淨係跟副牌？其實我係真係跟副牌行。即係我會咧係成日做，即係諗住做牌嘅時候，做下唔知點解變咗七隊咁樣。做下係啊。即係佢入下一隊咁樣，我就係見你同你打牌咧，叫啲即係人哋叫七隊係多數可能叫啲番子啊、幺九嗰啲，你都專揀啲中張啊，又唔係特別好叫嘅，即係朵拉隔離嗰啲係嘛？即係朵拉五索，你走去單調4索嗰啲咧，即係叫得叫呢度一向停啊！真係，通常同新我打牌都話估唔到我係做七隊。呢度7隊一向停啊！咁你會點樣咧？即係如果你副牌，其實就真係睇下，都係有時有啲牌其實一望落去係好似7隊嘅，即係你會好我會好確定個最終形係7隊嘅，因為其實有時你可能你朵拉揸一隊。但係你附近係完全冇牌嘅，跟住其他可能有一對無翼番子，有一對中張咁樣。咁我呢啲時候就其實可能會開始考慮下7隊，因為先用得晒所有朵拉啊嘛。咁如果你真係要用得晒一對朵拉嘅話，你係要摸，你基本上要摸隻朵拉附近嘅靠張要摸2次。咁可能你要咁7隊就會即係好似咁樣啦，其實你根本上摸一般型係好難摸。咁呢個時候就會開始考慮係7隊啦。香港打係4筒，如果俾我會打8萬。呢度就可能就7、9萬啦。呢度打7、9萬好啲。唔係叫啦，叫3、4萬。但係如果佢咁，不如直接。如果係等改良嘅話，咁我寧願係打7、9萬。有個斷屏杯，有斷屏杯嘅改良啊！咁立唔立咧？而家有3、4萬。係啊，但係而家就反而係啦，而家反而就揀立直咧，我就覺得就好點講好咧？入6索，好唔一致打得，即係你咁嘅你唔立係等改良，但係你打咗隻朵拉出去又蝕咗一番咁樣，即係你而家立墮咯。本身就係如果我，因為其實我係摸3、6萬嘅靠，即係摸3、6萬嘅話係立斷屏杯，即係立斷屏墮咁樣，就已經有個滿貫至跳滿以上嘅打點。就算我單麻斷屏，即係我就算呢個長況，你話大家太平常啊，唔係好想立直嘅話，咁你扭打7、9萬去扭斷腰，然後去打埋一個斷屏墮去食一個8000，其實都係一個會好過你打完8萬，然後3、4萬就其實冇咩改良咯。冇都5萬。係啦，其實3、4萬呢個位置係冇咩改良。係。你摸2萬，唔通特登又轉翻平冇咩？好少嘅。你摸2萬，你叫1、4萬，你自己又揸住2、4萬，即係其實你摸到平杯嘅機會，其實全部都自己揸好多㗎。你摸5萬叫3、6萬，你自己又係揸住3萬，你會蝕咗。呢度摸尺，7隊摸尺，但係自己打過啦。留唔留到隻5筒咧？打中唔中先？但係要打8萬啦，都係2萬嚟嘅。呢度一行停啦。打開紅中先啦，紅中都算安全嘅，現一嘅番子。佢呢隻4萬好危險。如果想進攻嘅話，呢隻4萬係要輸㗎啦。呢個位啦，係啦，佢都想打。準備啦，係準備輸啦。準備啦，係啦。始終做莊家，拭目以待。始終做莊家，做莊家自己想進攻啊。好，咁就立墮啊，咁就2600點嘅應該係。
2600，加到正確。加到正確嘅。好，咁就東四局啦。度係一索。所以係啱啱嗰個位就好矛盾，想等改良，但係又其實你打呢邊個改良就唔係好多。因為打7-8萬或者打7-9萬嗰個靈活性會高好多。我打破碰3-4萬又得，我摸3-6萬，即係我摸2-5-3-6萬咁樣再叫糊都得。就算真係有人衝8萬，我嗰個碰我直接叫翻都係叫翻3-4萬，但係我有8000。明白。呢度有個1-2-3-3色啊，但係冇要到嘅。係啦，我發覺石田係好中意拆一啲1-2啊、1-3咁樣嘅，好憎呢啲形狀嘅。可能覺得入張入唔到啊，係嘛？但係其實佢有3色㗎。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可能睇唔到啦。佢有一波係睇唔到啊！同我打嗰陣時，我知啊，叫367筒啊嘛，佢摸咗7筒㗎啦，佢摸7筒係3色啊嘛，跟住佢摸完，我同呢度都話嚇打咗出去嘅，跟住我先知佢淨係見到自己叫3-6筒，應該係，跟住咧我諗緊佢會唔會錯，諗緊係之後佢會唔會錯和咧？如果有人打3-6筒嘅話，跟住我見佢褪翻自己嘅6-8-8-8筒，即係嗰3隻6筒同8筒出嚟，就見到自己叫7筒嗰下，即刻發現。係啦，好彩佢最尾摸得翻3筒咯。好搞笑真係，但係就鋪牌就平咗一半咯。佢特登嘅其實。係咩？即係立摩段3色變咗立摩段。驚我哋食得佢太大。係。呢個位就。白索啱。係白索好少少啊。但係都係冇咗個3色，678。平會向聽咯，平多。我覺得有滿貫嘅打點就未必去再睇去追求3色。你又即係呢個長況又未必要走去追，未必要繼續錯大個打點去追分呢個長況。都係。寫個8000其實都係有幫，即係對有幫助嘅。始終你立平墮墮或者立平杯，摸到4索啦，最好就摸到4索有杯嘅話，你摸落去立摸平杯墮墮都係一個3000-6000嚟。呢個4筒定6筒咧？即係6筒嚟嘅，兩邊窄高嘅，上面兩粒窄啲係6筒嚟嘅。重新認識麻雀。咁可能呢個位我會打咗6萬先。佢8萬嗰度都固定硬嘅啦，其實。唔一定嘅，摸到7萬有機會要變翻3-6索嗰個3-6索嘅一向聽。摸7萬一個最唔好嘅進帳咯，即係咁講。3-6索5-8同一向聽咯。如果摸7萬嘅話。我覺得摸7萬其實可以兜呢個斷平3色嘅，有機會兜到。就打1咩咧？4索。就打可能打1-2索咯。如果你真係入唔小心入，即係入咩7萬。 6萬。摸6萬就要摸，我覺得就摸切翻出去好啲。係啦。上咗。咁應該係似係一氣喎，一通喎。一通啦，應該係嗰個。呢度應該叫啦，6-9萬。立直啊！立直叫6-9萬。暫時嚟講係一個立 lobby 嚟嘅。係。好，成田呢度摸咗5筒啊，諗緊點打？但係正常嚟講係摸切翻5筒出去嘅，因為呢個係現物嚟嘅。開始緊張啦！開始緊張啦！托頭啦，開始。唔緊要嘅，但係我哋已經睇到佢副輕，我已經睇到佢副輕㗎啦，冇問題嘅。應該我都會摸切5筒就算，起碼係
立即加現物先，嗯一發巡，又唔會話好影響排效。係啊，因為你都係蝕咗隻唔同啫嘛。係咯，雖然蝕嗰隻尺唔同啊。咩唔好唔同咪再打唔同出去咯，即係都係反而試八同。可能今日過後你都要提翻喺個谷度提翻啲選手啊，打嘅時候可能就盡量隻左手就唔好擺谷，就唔好托頭。緊張，一通係啊，有啲緊張啊，諗嘢嘅時候啊，一向正啦，爭對眼啫。哇，6萬字喎，哇！咁啊，立摩睇下有冇女啦。立摩度有啊，立摩度就應該呢個係1000、2000嚟嘅。幫我睇下，應該係1000、2000啊。佢仲數緊符，應該仲數緊符。應該係唔跳符嘅，正常嚟講係跳唔到符嘅。佢哋應該仲數緊符啊，應該就冇問題啊！我哋俾少少時間佢，大家都要學習，即係都要經歷咗呢個過程嘅。其實最緊要交收得啱啊！你而家睇緊啲咩咧？應該睇緊張翻符卡咯。揾你啊！揾我 Walkie 啊！不加啱啱出咗部係3番30定3番呢個係3番30 1000、2000嚟嘅。都係想符啊！係啊，係呢個呢個係3番30 1000、2000啊！係。跟住慢慢拉開到差距咯。好，入到藍一局啊！我覺得6同啊。等陣，比賽暫停。應該交收，啱啱交收有少少問題啊。等我一陣啊。300。大家佢哋應該係睇錯咗個裝啊，係啊，睇錯咗個裝啊。好，咁而家個比我對一對個分先啦，係應該啱38400、29000。好，冇問題，比賽可以繼續啊。好，嚟到藍一局啊，開始拉開個差距啦，終於。終於唔係上下相差3000點嘅。其實都唔算太大差距啦，我覺得就同你打嗰1位同4位都爭13000點嘅都。同你打嗰2日都唔係話太大差距嘅，我覺得真係呢啲。唔通又想做掩手？啲番字好齊喎！發財起對啦，有車飛。係啦，想強驗啊又。應該係想強驗啊！童子番字都比較多啊。哇！入7萬偏張。應該考慮下一通啦，打紅中先啦。碰咗紅中啊！呢度聽日先到。哇！直接入咗隻5同完成。咦？叫咯喎！叫啦！反而揀咗呢個偏3索就冇立值啊！都係無翼嘅。
哇！呢、個一通爭你3萬啫。哇！筆都起埋對。痛筆直接驗手。一向停。西。會唔會驗埋咧？啲副牌？邊副啊？一通嗰副。石田嗰副。係啊。石田嗰副考爭2隻又有應該番會字喺度。其實真係睇下，睇下之後入張咯。4索麻麻地。4索麻麻地就打住1索先啦，其實。入6萬啦。1索。其實冇乜改良噶咯，已經。係啊，我知啦，佢咪諗住摸童子5年型。係啊，可能摸童子3童嗰度有少少改。但係摸到隻8童就震聽咯。咁其實有時震立，我覺得震立3面都還好嘅。我覺得3面有時3面震聽我都唔會怕立直嘅。但係可惜呢個9童就出晒啦。咩叫冇啦？卡6童啊！打3引6啊！打3係引唔到6嘅，正常關係。一條筋。入5萬，應該打咗2索啦。掩埋手，入7童，都算靚入張呢場。哇！暗廣東，新代拉係咩？4索啊！即刻摸4索。咁係咪打1索1索啊？你會唔會打1索1索咧？會啊，其實。立直。其實我本身佢叫偏，只要叫偏3索嗰下，我已經唔會叫。而家係叫緊1索同4童對碰啊！咁又會唔會打4引1咧？有機會啊！哎呀，就出衝啦！咁就紅中或者色赤1啊，8000啊呢度。呢個。中或者色赤1，唔使數符啊呢次。係啦，呢鋪就唔使數符啊。可能都會數一數。哇！直擊1位啊！係交收啱嘅，啱唔啱嘅？我望個分先啊。29,400。因為我冇撳到立直，所以爭1000點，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就啱啦。藍二個。哇！呢副牌好齊喎，係4暗。4暗嘅 chance。幾多向聽？你數有幾多個暗坑咪知咯。而家得1個暗坑啊，一副牌5向，應該係如果5向聽，即係減1個對子，就減1個咁黑，即係3向聽咯。哇！有佢卡8萬，好靚。呢度拆東喎，直接拆東。7索，500索，我打8索先咧，係。1、2索唔係好靚。呢個如果你係做暗黑手嘅話，其實呢隻2索就冇乜用，可以當一隻偏安全嘅將係留住先。因為你自己揸住3嘅3索，即係人哋叫到驗索嘅機會就唔大啦。你要輸嘅都係輸1，如果你要輸一係輸1-3索，輸1-3索又得1個組合。7童，杯好型。太快。9索就多咗個7索入張嘅。9索。打翻場先，等陣先打唔準。
3萬， 3萬哇，好靚，哇呢個好靚入張啊！又入卡窿又入篇章，一向聽噶啦。睇下，不過係石田嘅機會手啊！睇嚟係，6筒叫啦，叫14萬， 14萬。咁可能想攞埋個評估啊，冇立值嘅呢度。1筒，暫時嚟講無逆嘅呢個14萬。碰唔中，打發彩，做咩事啊？7萬冇用，都係唔落。可能佢想扭評估呢個唯一嘅解釋。雖然我係應該即刻立嘅。我都會 check 立。咁應該打，咦？都係冇評估。係啊，都係叫緊4出筒啊，仲要再應該仲要再少啲添啊。同埋4同現，咁都係揀立值啊，揀呢個空設立值啊。咁啊，立多嘅。我就係一個滿貫啦。 5、6、7，叫啦，叫500萬。打東先，打東啦，都係一向聽嘅。安全啲。8筒，哇！嚟啦，死暗啦！機會嚟啊嘛！有冇胡叫喺呢度？咁因呢度8萬，哎呀，咁啊要輸啦！呢隻8萬睇嚟冇啦，打2索先。打2索先啊，安全啲啊！跌咗，冇事。1索，叫胡，叫啦，36萬。你咁啱就係唔輸呢條，啱好喎，啱好就係唔輸呢條筋啊！但係佢知唔知咧？應該都會要立㗎啦，都立36索。哇！佢差咗5隻36索，下家爭5隻36索。3筒呢度推唔喐啦，睇嚟萬子應該真係推唔喐啦，睇9筒9筒啦，我估。2萬係都係未輸住嘅。4萬4萬要輸啦，出重啦。打唔打咧？都係打㗎啦。要打啦。咁啊，立多。哇！中女係咪6筒石？立多。咁呢度係一個5200點啊！好，嚟到藍三局啦。哇！真係過得幾快喎都，佢打得。咦？有咩狀況咧？揾你啊！唉，係。呢日多啲狀況啊！OK，冇問題，我哋可以翻嚟啦。應該啱啱係嗰盞裝嘅燈錯咗啊！哦，好，我哋嚟到藍三局啊，數係紅中啊。嗱，追唔住。
哇8萬又去可以驗手啦，真係大家都 keep 住喺紅中咁滯啊！好，呢度碰咗白板啦。等6筒先，30。哇！呢鋪牌都有啲難打，正常嚟講應該打7索先嘅。呢鋪牌真係好多魚形，冇棘又冇打點又多魚。哇！3索呢隻3好索就靚好靚啊！藍啦，咁一向聽啦，卡2萬卡7萬啊！誒？呢兩包。打4筒先喎。哇！直接唔要9筒，直接驗手啦，呢啲係啦，直接應該係直接驗手啊。係啦。4索哇！索子嗰邊越嚟越腫啊，但係都應該都要摸一次翻4索嘅，因為你叫翻4、7索，你自己本身都應該都打過一隻7索啊。咦？係咪想轉7對子咧7對子都有機會嘅，如果要用到呢隻紅中做7對子，一個唔錯嘅選擇。睇下之後摸入張咯。哇！4筒越摸越唔掂啊9萬個，即係9索個暗黑都留翻喺度做。啱啊！一人一隻紅中，一人一隻紅中啦，睇下大家跟住打，睇下大家打唔打啦。呢個打唔到。8筒都係冇咩用嘅入張啦。打6萬先。哦。呢個5、6、7。唔緊要，教你打牌啫。咁啊，一向聽咯喎呢個，呢個驗手。驗手一向聽啊，莊家驗手一向聽啊。睇嚟想單調紅中嘅呢個機會係，咁就有一個滿貫嘅打點啊。呢度摸到呢隻就打9索啦，應該就係單，都係瞄住呢個單調紅中嘅出對啊。見唔見到烏啦？2萬，打紅中先。咁紅中就俾人清晒啦，咁就要轉嗰隻啦，睇嚟。有西喎，轉到西喎。但係西就冇。西嚟講咧，現零嘅好似係咪？喂，真係一隻都未現過喎。但係有兩隻，唔係一隻即係出邊一隻都冇。出邊一隻都冇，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出邊一隻都冇。呢啲就好難叫嘅。哇！赤5。1索，咁冇冇8、9索扭翻去嗰一通度。呢個都算係7對子咯，睇下。始終佢而家仲未有一個完成到嘅面子啊，暫時打到3萬，哇！都摩切翻3萬。留翻嚟5萬喺度撞赤啊！打2、3、4索啦已經。喂，哎呀，5萬就落咗落嚟下度啦，咁啊叫糊啦，1索同西，係啦，其實都幾好叫嘅1萬西，1萬西，1萬西啊！其實我都幾中意叫番字，係啊，呢個我想咁隻西就，我覺得未必留得住啊，就算7對都好。但係啲西到而家都未現過咧，其實都有好大機會輸。同埋你對家係驗手，對家有西嘅機會都好大啊！如果俾我嘅話，應該可能9筒。9筒先。係啊，9筒，或者9萬9萬。哇！照推。呢個咩都唔理啦，直接推佢。咩都唔理。6筒。我都係打嚟嘅。哦。聖驗嚟嘅。1萬就對死啦，得翻3億嘅西啊！哇，3啊！
摸到西西都30啊，叫啦，叫5萬。應該都唔會考慮立值㗎啦，呢啲時候。唔會啊，摸到啲危險嘅牌可以直接棄會啊嘛。係。始終7對只係一個比較防守嘅牌型啊。嗱，呢度一樣七對只一樣聽啦。但係佢冇牌摸啦已經。好，係呢度。咁牌好，今日流局兩家叫啊。1萬西，5萬。好，入到 All Last， 我哋嚟到藍4局啊。哇！時間過得真係快。係啊。我1位2位係爭8點嘅啫喎。係啊，真係都係冇咩大牌上落啊！咁呢個半莊啊，最大都係呢個Alice 嗰鋪紅中運一色嘅。哦，係嗰個8000最大已經係最大啦，真係8000已經係最大打點啦。check 下分先，25500、35000、22700、35800係啱嘅全分。數下考下你啦，如果要逆轉條件啦，如果我係4位，我係4位，我要逆1，我要摸幾多13000、14000，即係6000、7000，三番到咯，四番直擊。如果自摸咧？撈唔切，要撳機好難撈啊！睇下先，22000、35800，即係12900、13001啊！3000咩？2900啊嘛！13001，22700、35800、13001、13100、13100、13100要幾多先逆到？13100真係要12000唔得啦，真係咁真係要12000加12000加支棍咯，12000加本場加支棍咯。係啦，如果食出和了任意嘅12000就已經可以啦，因為有一本場加支棍。咁如果自摸咧？自摸要6番夠唔夠？6番都12000喎。自摸喎。等下先。自摸喎。等下先，撈唔到。諗清楚先喎。撈唔到。自摸係夠㗎，因為佢係莊家嘛。你摸3000、6000，佢要俾6000你自己有12000收入，咁一來一回咪18000點咯。但係唔係喎，佢而家唔係莊喎，美惠。唔係啊，你炸佢裝，你摸3000、6000炸佢裝，咁你咪收12000點，然後佢要俾6000點你，然後一來一回咁咪18000點咯。係喎。咁咪已經係12000已經撈錯咗添呢個位置。有副路啦，都真係好多副路啊！佢哋。係啊。哇！不經不覺，哇！呢個已經一向停，好靚。呢度已經叫啦，單調4筒啊。斷咗一番，斷咗一番都夠啊，夠晒數啊，因為爭8點啫。任意和了識 top 啊！趁而家數下4筒有生幾，好似有生2啊，仲有2隻，得翻一隻啦，回收咗隻。生一係4筒啊！哇，5筒，咁咪打2筒咯。或者打個筆先，但係冇咗杯口咯。杯口同一隻尺都係一樣嘅，一樣價錢啫。哇！二索先，二索最唔蝕，冇嘢蝕嘅。咩事？想黐喎，黐完直接叫其實都 OK 嘅，我覺得。黐完要打尺3、4，黐完要打尺5，打5筒，偏聽4萬，你知唔知？唔知。1
一摸即刻入帳啦，講笑。因為佢3,600啦，摩平朵3追15,000。哦，呢度都開始有杯啦，三筒。打六7對一向停啊！ OK， 唔好意思啊，原來7對。好，成田呢度都開始喐啦。咩咧？7萬。開始喐牌啦，都見到家富路又開始啦。因為佢摸3啊，欣欣呢度要摸3,600先逆到2位嘅，因為同5萬800萬。欣欣呢度摸3,600係直接逆1㗎。4、5、6、7、8，5連贏2、4、6。係咪直接逆1？好似唔係逆1。哎，立咗好2、5索。好，立平朵3啊！哎，轉叫3索 ，Alice。哎呀，女木7對子女木8萬。3筒。又轉3筒。好忙啊！好忙啊！哎呀，第3隻8萬啊！呢係8索。5筒。哇！意乜嚟？摸都係直接逆1啊！又欣欣呢個副牌。哎呀，自摸咗啦！欣欣呢副牌摸都係直接逆1啊！成田叫唔到糊都會跌一個順位啊！睇下啦，好索，冇機會，好啦，3索。叫唔叫到糊？好難叫啦，3隻浮張。OK。好，咁啊完咗咯。完咗啦。咁呢個top 就應該係 Alice 啊。竟然係咁樣攞到個 top，係啦，都幾搞笑咁樣都。都唔係話好搞笑嘅。不過係，但係呢鋪欣欣係基本上係機會手嚟㗎，摸到就已經逆1㗎啦。唉，爭少少啫都。食出立平朵啦，3,800都逆。睇下邊個打啦。如果係 Rita 打嘅話，就冇可能就逆唔到咯。係啊。好，咁翻到嚟啦。我哋第4個賽日嘅第2個半鐘就完咗啦。咁我哋恭喜 Alice 啦，有38,500點嘅1位啊。然後2位係石田同學，3位係呢個欣欣啊，4位就係 Rita 呢度。咁啊 Rita 就可惜啲啦，啱啱1個1，1個4，咁就其實打翻個和啦。我見係今場都未見到我哋想睇嘅呢個大派飛嘅場面啊！最想睇血，我就係最想睇血。大家對攻嘅場面都未有見到啊！咩8,000對8,000、16,000，哇82000對8,000嗰啲全部都未見到啊！最大嗰鋪都係Alice 食嗰鋪一鋪混一色紅，混一色咯，紅中混一色赤一嘅滿貫啊！咁可能就呢幾位選手都打得可能比較謹慎啲啊。係，都係，同埋比較真係多副路多啲。多副路多啲啦，係啦，都唔怕去副路去加速佢哋副牌啦。係啊，所以就大家其實一個人副路就會開始就令到其他卡都開始，因為大家都想快啲，大家都想快啲，咁就會令到副牌，即係你副路得，你速度快，咁副牌就自然未必會太大得去邊啦。如果除非你好多袋啦又快啦，咁你起手袋啦3又有逆牌嘅話，咁呢啲牌就會咁先有機會係又快又大嘅。大家又冇咯，係今日就未有啊！好多都係斷腰一番，可能斷腰赤1咁樣咯。係啦。咁我哋睇下，可能下次有冇機會呢4位選手再打過嗰陣，有啲就真係期望新嘅火花，有期望啊！好咁我哋可能下個比賽再見啦。咁我哋就